哇！而家好精神喎，而家係啊，你啱飲完奶喎，點解要戴手套呢？因為琴晚玩酸自己啦，條眉呢又發翻咗啦。今日玩翻咗就我哋就傾下偈啦，好唔好啊？賢智仔，你係咪好中意傾偈㗎？好中意同毛巾仔玩喎，係咪啊？毛巾仔咁樣啊？毛巾仔，毛巾仔係咪好玩啊？好似喂喂喂喂喂，係咪好冧咧？毛巾仔係咪啊？你係咪賢智仔啊？我係毛巾仔啊！毛好痕嘅喎，係咪咧？其實佢好痕，你想係咪啊？你係咪賢智仔啊？係啊，我係毛巾仔啊，毛巾仔啊！